你會唔會都喺困難裏邊誤讀咗神㗎？通常呢，有3個情況。第一，梗係神唔鍾意我啦，所以我先至會咁慘啫嘛。創世記裏邊嘅約瑟唔係俾兄弟賣咗去埃及做奴隸，仲要坐埋監咩？但係經文就不斷重複，耶和華與約瑟同在。有時神反而呢，用困難去陶造佢睇重嘅人，想令你更加好啊。第二，梗係我唔好啦，神要罰我啊。彼得都3次不認主啊，但係耶穌對佢仍然不離不棄，冇話要擊殺佢㗎，仲慢慢去建立返佢添，吩咐佢：你餵養我的羊。因為神好明白我哋有軟弱嘅時候㗎，呢個亦都係我哋嘅成長過程咯。第三，梗係我唔夠信心啦，所以咪走唔出呢個困境咯。講信心，保羅應該唔錯啊，但係佢3次求耶穌拎走佢條刺，神都冇睬佢，所以呢個未必係信心嘅問題，只係神要你經歷，因為神話我的恩典足夠你用。所以下次遇到困難嘅時候，唔好再聽嗰個衰嘢撒旦講，去不斷指責自己，神唔係咁睇你㗎。